喂，大家好，翻嚟現代三國志。今集講鐵礦，因為呢度呢有啲重要嘅消息啊，對地緣政治個格局呢係非常之重要嘅。大家睇下呢張圖，呢張圖呢就非洲嘅細嗰個圖呢，好明顯地非洲啦。見到喺非洲嘅西邊嘅，非洲嘅西邊呢有一紮國家啦你見到有呢個 Guinea、Sierra Leone、Liberia，OK 嗱，咁我哋呢而家呢就係要集中睇 Guinea 呢中文好似叫做基內亞，我唔係太 sure 啦，你可以上網查翻嘅基內亞 Guinea。咁 Guinea 呢，你見到呢，佢喺比較內陸啲南邊嗰度呢，有一笪地方叫做 Simandou 或者 Simandou，OK 唔知佢點讀啦。我哋叫做 Simandou 啦。嗱呢度咧，呢笪地方嗰啲鐵礦咧好犀利，好多，同埋唔單止個量高啊，佢嗰個質量咧都係好靚。OK 咩意思咧？個質量靚，質量靚咧，即係話佢含鐵嗰個 concentration 咧，或者嗰個密度咧係高嘅，OK，即係你凡係開礦咧，你喺地下度掘啲嘢出嚟咧，你想要嗰樣嘢咧，就當然唔係話真係100%有㗎啦，即係喺個礦裏邊，即係攞住嗰扎沙嗰扎 dirt 咧，你可能要攞鑽石啊，或者金啊，或者銀啊，或者其他嘅 minerals 啊，當然唔係所有100%都係你想要嘅嘢。好彩咧，就可能有30%或者2%，或者如果你即係質素差啲，唔好彩你可能得嗰1%、2%、3%嘅稀土咧，通常係1%、2%嘅，唔會超過3%嘅稀土。嗱呢度咧，佢呢個含鐵嗰個 concentration 咧係特別高嘅，所以佢個質咧係好靚，佢甚至乎嗰個質咧係靚過澳洲嗰啲。OK，嗱咁少少背景啦。大家都應該知澳洲係全世界出鐵礦嘅第一大國。澳洲西澳，尤其是西澳北邊咧，出好多鐵礦嘅。嗰啲鐵礦唔單止多，仲要係靚添。同埋咧，澳洲嗰啲鐵礦咧，佢係近呢個地面嘅。咁所以你開礦掘嗰啲鐵礦出嚟咧，你唔使掘到好深啊。你掘到50米、100米，咁啊其實掘到嘅，掘到嗰啲鐵礦出嚟㗎啦，咁所以呢，澳洲成為呢個世界礦出口大國。咁中國大陸呢，過去嗰40幾年呢，都係買澳洲嘅鐵礦嘅。咁大家都應該知道，澳洲有2間公司專賣鐵礦俾中國同埋全世界嘅 Rio Tinto 同埋 BHP 啦。Rio Tinto 就係力拓集團BHP 呢就係必和必拓。OK。大家都應該聽過呢啲名㗎啦嚇。咁中國過去嗰咁多年呢，因為經濟發展、工業化，需要好多鐵礦要嚟做鋼，OK，即係逼住買澳洲嘅鐵礦，因為澳洲嗰啲係靚嘅，同埋你諗下由澳洲運啲礦去中國係近嘅，近過巴西，OK。咁但係呢，一陣間會講點解中國係唔想買咁多澳洲礦。因為貴，OK 嗱，咁但係而家咧，而家喺西非 Guinea 嗰度咧有一個中國礦，OK，唔係完全中國嘅，但係中國起碼係一個大嘅 player、大嘅 investor 喺呢個礦嗰度咧，可以掘啲礦出嚟，咁然之後運翻去中國。咁呢度咧，今集咧就講呢個故仔，講呢個 Guinea Simandou 嘅礦，OK，Simandou 你睇下呢個地圖，好內陸嘅。係咪啊？咁嗱呢笪地方嗰啲又多，即係嗰個量又高，又質又靚嗰啲礦咧，其實好多人都知嘅，知咗好耐㗎啦。呢啲鐵礦咧，嗰個開發權咧，原本咧就俾咗 Rio Tinto 嘅力拓嘅。咁但係力拓咧揸住呢個開拓權咧，就冇做到嘢，令到基內亞政府08年嘅時候咧，就攞翻呢個權，咁點解 Rio Tinto 冇做到嘢呢？其實你睇呢個地圖都知點解㗎，因為太內陸，你掘咗嗰啲礦出嚟，你運去嗰個港口，我假設佢運去呢個 Port Complex 喺個地圖你都見到 Port Complex 你要起鐵路喎，
路都唔得，一定要鐵路。OK，咁即係除咗起鐵路之外咧，你要起碼頭設施去 load 嗰啲咁嘅鐵礦 onto the boats，onto the ships。OK，即係完全冇呢啲基建喎，碼頭又搞唔掂，又冇呢啲設備，又冇鐵路，咁所以 Rio Tinto 咧就冇做到嘢。OK，因為 Rio Tinto 佢係 miner 嚟嘅嘛，佢即係掘嘢出嚟嘅嘛，佢唔係起鐵路嘅嘛，佢亦都唔係呢個起港口啊，或者喺港口嗰度即係整啲鐵設施嘅嘛。咁但係咧而家就搞掂啦。嗱咁啊，即係去翻08年啦。08年嗰陣時候，呢個 Guinean government 咧就攞翻嗰個 Rio Tinto 嗰個開拓權、開展權。咁但係咧就似乎冇完全攞晒 Rio Tinto 嗰個擁有權啊，因為 Rio Tinto 仍然係 part owner of Simandou 嗰個礦嘅。咁咧佢當地政府攞咗呢個權嗰陣時候咧，就似乎俾咗呢個權一個以色列商人，但係呢個猶太仔咧亦都冇做到嘢。咁所以咧透過一啲法律訴訟啊等等問題咧，嗰個猶太仔都離開咗呢個 project 啦。咁咧大概11年後咧，一間叫做 Winning International Group 咧就參入呢個咁嘅 project 啦，就開始玩呢個 project 啦。嗱咁呢間新加坡嘅 Winning International Group 咧係嗰個老闆咧係一位華人嚟嘅，叫做孫修信。咁啊孫生咧其實就唔係 miner 嚟嘅，佢係做 shipping 嘅。咁同埋咧佢亦都喺 Guinea 咧都有啲 projects 嘅。佢因為原本佢做 shipping 咧，咁佢都做之後日後都做埋 mining 啊，喺 Guinea 嗰度。咁喺 Guinea 北邊咧，佢做咩 mining 咧？做鋁啊，鋁礦 ，OK，bauxite。咁呢個喺 Guinea 北邊呢個鋁礦嘅 project 咧，就做得比較成功嘅。咁所以阿孫生咧同 Guinean government 嗰啲官員咧都幾熟。咁同埋咧 Guinea 政府咧見到阿孫修信咧，即係真係有料到做到嘢，咁亦都信任佢嘅。咁所以咧而家呢個 Simandou 呢個 project 咧就俾咗阿孫生去做啦。嗱咁孫生咧佢因為做開唔單止礦，亦都做 shipping 同埋呢個 infrastructure 咧，因為佢喺 Guinea 北邊嗰個鋁礦咧，亦都有做 infrastructure 噶嘛，即係呢個基建噶嘛。咁所以咧而家佢開展呢個 Simandou 呢個鐵礦咧，孫生有把握，但係亦都有問題，因為 Simandou 呢個 project 咧，比孫生之前喺 Guinea 北邊嗰個咁嘅鋁礦咧係大幾倍嘅。OK， 舉個例子，喺 Guinea 北邊，孫生嗰個原本嗰個鋁礦咧，的確係要起鐵路嘅，運啲令到佢掘出嚟嗰啲鋁礦咧可以運去嗰個最近嗰個港口。佢呢個鐵路咧用咗中國工人，用咗中國技術，百幾個公里。OK， 條鐵路百幾個公里。而家 Simandou 去港口嗰條鐵路嗰個成個 distance 咧要600公里。OK， 幾倍。所以雖然孫生有經驗，但係嗰個規模係大好多，同埋複雜程度亦都係勁啲嘅。因為 Simandou 唔單止係內陸啦，內陸好多啦，嗰度係好多山嘅。OK， 咁所以即係好多技術問題係要解決。OK， 嗱咁亦都有啲政治問題，因為 Guinea 政府唔係應該話 Guinea 咧。有啲政變。OK， 同阿孫生傾下之後咧，就有另外一個政府上台。咁但係呢個新政府咧，亦都想呢個項目即係go ahead啦，開綠燈啦。OK， 咁亦都即係叫阿孫生繼續啦。咁但係呢個新嘅 Guinean government 咧，佢亦都同 Rio Tinto 力拓集團咧 ，Rio Tinto 即係而家逼住要同中國投資者合作啦，咁即係都冇乜理由 say no 噶啦。咁同埋咧 ，Rio Tinto 亦都應該
遺留住有某啲權益喺度嘅，唔係完全消失嘅。咁 Guinea 政變咧係2021年啊，即係4年前啦。嗱，咁呢個項目咧就即係用咗4年時間咧，就即係可以話搞掂啦。因為大概1個禮拜前咧，內地傳媒有報道呢個 project 正式開始，正式可以掘礦出嚟，咁然之後咧就運去港口，掟上去啲貨船度，然後駛翻去中國，就係咁樣。OK，呢啲西非嘅鐵礦石咧，簡直係又平又靚，亦都可以令到中國買少啲澳洲標和必拓嘅。咁因為標和必拓 BHP 嗰啲鐵礦石咧，問題就係佢好貴嗱。佢點樣貴法咧？標和必拓嘅成本咧係大概$10一噸，即是每一噸嘅鐵礦石咧需要$10嘅成本。佢賣去中國係賣幾多啊？係賣$130一噸，誇唔誇張啊？呢樣嘢咧就其實維持咗好耐㗎啦，即係中國逼住要買你澳洲 BHP 嗰啲鐵礦石咧，仲要係天價咁樣買翻嚟咧，其實就嘈咗好耐。但係過去嗰20年係冇乜權冇乜 power 去改變呢樣嘢，因為幾個原因。第一，即係澳洲嗰啲鐵礦石係出得即係靚嘅，OK 係靚同埋係多，同埋咧本身中國冇談判能力，因為係好多買家散收嘅買家，咁所以咧近呢幾年咧，中國就做咗幾樣嘢。當然喺其他地方，例如巴西啊、而家西非啊咁揾啲其他鐵礦石嘅來源啦。OK，另外嗰樣嘢咧就係中國裏邊嗰啲咁嘅鐵礦買家一定要團結起嚟，有一把聲音，一個聲音去做談判，唔好你同 BHP 傾之後，嗰個又同 BHP 傾之後，我又同 BHP 傾，咁樣唔團結咧，散沙咁樣咧，就即係令到 BHP 可以維持一個天價$130一噸嘅天價賣俾你班中國嘅買家。OK， 而家中央政府做 consolidation 落 order 立法例，要唔可以咁樣傾，一定要團結一把聲咁樣同 BHP 傾嗱。咁大概1個月前呢，大家記得嗰單新聞呢，中國要求用人民幣埋單。OK， 當時 BHP say no 㗎，話咁樣做好難啊。但係經歷咗一段時間呢，大概個零禮拜呢，BHP 算啦 ，OK， 俾你用人民幣埋單啦。咁呢個係一個幾大嘅勝利嚟㗎對中國嗰啲買家同埋中國政府。所以談判呢方面呢 one voice 一把聲音團結起嚟去談判呢，非常之重要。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呢，揾其他來源，巴西係另一個，咁而家西非呢，係當然係另一個啦。咁即係未開展西非呢個 project 之前呢，中國有60%嘅鐵礦石呢係買澳洲西澳嘅 BHP 礦石嘅，好多嗰度。咁其他嗰40%呢，就係有啲係巴西，有啲係其他地方，甚至乎印度都買埋嘅。但係而家有西非又平又靚嗰啲鐵礦呢，而家 BHP 嗰60%呢，我諗可以減到50%以下噶啦，甚至乎40%啦。最好就大概30%啦，即係唔好買貴嘢，同埋咧唔好俾澳洲佬咁串。呢個咁嘅 Simandou 嘅項目咧，成個 project 咧係嗰個投資額咧成20個 billion 嘅，即係200億美元。咁有成3間大嘅中國國企喺度，加埋 Rio Tinto 合作。咁當然有呢個基內亞呢個 Guinean government 嘅參與啦。咁因為佢哋都會抽啲稅噶嘛嚇。咁同埋咧，我相信 Guinea 政府同埋中國政府同埋中國國企咧係容許 Rio Tinto 力拓集團都玩埋一齊，因為唔想
玩得咁串，因為如果你完全 cut out，完全踢走 Rio Tinto 咧，西方國家可能唔會太高興，唔會太 happy，可能會搞爛你呢個 party，搞串呢個 party，OK，可能會有啲暗殺啊，有啲恐怖襲擊啊，有呢度爆炸啊，嗰度有肥人啊，可能呢度有冧友啊，你明我意思㗎啦，可能又會政變啊咁樣嘅，咁所以呢，我俾你一間好重要嘅西方公司力拓，俾你玩埋一齊。雖然你嗰個 stake 唔會話咁大，但係都俾錢你賺。OK，咁令到你有錢賺呢，你就唔會玩全個 party。但係大部分嘅錢呢，好明顯地啊，我哋中國嗰啲國企加埋呢個基里亞 Guinean government 堅尼亞政府呢 OK，咁大家有錢齊齊玩，即係呢個項目呢，有趣地方呢，就係非常之大，同埋係好多 player 嘅，見到啊，中國國企、西方大公司、堅尼亞政府，咁似乎都幾順利啊！由呢個政變之後4年後，而家今年25年呢，似乎就冇乜大問，可以順順利利開掘嘢出嚟咁，然之後運啲鐵礦去個碼頭度，然之後就隻船就駛去中國。嗱，咁呢個大 project 咧，好明顯地對澳洲係不利嘅。OK，咁抵死啦啊！澳洲你賺錢賺咗咁耐，仲要係賺天價嘅130蚊一噸嚇，你個成本價得嗰10蚊，黐線嘅呢個比例。呢個 Simandou 嘅項目呢，就有排玩，因為佢嗰個 reserves 呢好高㗎嚇，有成4.7個 billion tons of high grade iron ore。咁即係之前講過佢嗰個量好靚啦。咁有幾靚呢？佢嗰個平均 iron content， 即是嗰個平均嘅鐵量呢，可以話係達到65%嘅。咁呢個呢係高過西澳 BHP 嗰個質嘅，因為嗰個質呢，我好耐以前睇翻呢，好似係有一半，有5成、5成至6成。而家西非呢個呢係6成5，OK，係靚過澳洲嘅鐵礦嘅。咁你都可能會諗，哇！由西非呢個駛翻去中國嗰度好遠水路喎，的確係。要經過南非，穿過呢個印度海之後，穿過馬來西亞、印尼嗰啲地方、新加坡嗰啲地方，咁然之後上呢個中南海，之後就入台海，到達上海或者大連啊，呢個青島嗰啲地方，好遠水路。咁但係呢，即係我哋而家海軍都有翻咁上下實力啦嚇。仲要係越嚟越勁添啦！啊，嗰啲055萬驅逐艦同埋052D 下餃子，當然即係需要呢啲又勁又多嘅戰艦去維護我哋呢啲咁嘅運船啦，啱唔啱啊？OK，講到呢度先，下集再傾，拜拜。